大家好，我係波兒老師。咁我今日嘅題目呢，就係與別不同係我最值得驕傲嘅標籤。點解咁講呢？其實曾經嘅我呢，係一個好溫柔啦，過住好安穩嘅生活嘅幼稚園老師。咁你哋見到呢，我喺相入邊只係一個平平無奇嘅幼稚園老師，但係我心入邊有一樣嘢，就係我不甘平凡。我覺得我就係同人哋唔一樣，所以我係咪每一日都要過咁樣嘅日子呢？朝頭早返工，跟住放工又要 OT，跟住就第二日啦。所以呢，我揀咗離開我嘅舒適圈，揀咗一條好多人會覺得好冒險嘅路，做咗一件冇乜人敢做嘅事。咁其實呢，與別不同呢，係我最大嘅底氣啦。咁我而家做嘅行業呢，叫做粉亂術，好多人其實用冷門嚟形容呢，已經唔啱啦。喺其他人眼中，可能聽到呢一樣嘢，令到我哋嘅乳頭變粉紅色，可能會有少少敏感，或者會有少少皺眉頭，覺得你到底做緊啲乜嘢啊？但係我就知道與別不同就係我最大嘅底氣啦。咁但係呢，其實呢一條路呢，我係有掙扎過嘅。咁我既然出得嚟創業，身邊咁多老闆嘅時候，咁我呢一個細路女係咪會俾人話呢？或者我呢一個樣會唔會俾人質疑呢？我呢一把聲會唔會太可愛呢？所以我就嘗試改變。大家睇下左邊呢一張相，我呢嘗試打扮得好成熟啦，留咗好長嘅頭髮，着住一條黑色低胸，跟住開叉嘅連身裙。我覺得我着咗呢，我就可以似一個40歲嘅女人，我好有經驗。但係呢，睇一睇，大家會覺得搞乜啊？反而係覺得睇得好唔舒服。後來我就發現，其實我個樣就係咁噶啦，我把聲就係咁噶啦，我就係同各位嘅創業者唔一樣。呢個就係我最大嘅與眾不同啦。咁所以呢，我覺得最緊要都係內心夠堅定，做到自己嘅專業咁就夠啦。所以我可以透過我自己嘅為人，去令到人哋去相信我，而唔係打扮得好成熟。少少題外話，點解我今日會着咁正式嘅裝扮呢？係因為要為咗po影相。我本身係着住短嘅牛仔褲同埋 T 恤過嚟嘅。好，咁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女仔係咪唔應該創業啊？女仔係咪應該喺屋企煮飯啊、做家務啊？但係對我嚟講唔係，我覺得女仔都可以創業，女仔都可以改變世界，女仔都可以為咗自己嘅外表啦，或者係內裏變得更加靚。所以即使有幾多人反我白眼，幾多人覺得我做得唔好，或者幾多人覺得你呢個行為或者你呢個行業太鹹濕啦，但係我就係與眾不同。我好堅信我哋女仔就可以取悅自己，唔一定要取悅其他人，所以就可以令到世界各地嘅女性啦變成粉紅色啦。呢一個就係我嘅堅持，正正影響到唔同嘅人。所以就算有幾多人反對我都好，我就係唔一樣。有時候人哋會覺得係缺陷嚟嘅，咦？點解你咁樣做㗎？但喺我眼中，我並唔係一個缺陷，反而我覺得我與別不同，我可以行出自己嘅第一步，我可以嘗試去拍片，去推廣粉亂術。正正係呢一樣嘢，我就做咗先行者，後邊就會有令到更加多人有勇氣去做呢一件事啦。所以我係非常之驕傲嘅。所以如果你都係想突破嘅話呢，我覺得你哋都可以㗎。好，好啦。所以呢，與別不同呢，絕對唔係瑕疵，係你哋每一個人好靚嘅標記嚟嘅。每個人呢都有唔一樣嘅地方，問題係你會將佢掩蓋啊，定係會令到佢閃閃發光呢？咁呢一個問題呢，我已經好清楚啦，唔知你哋係點樣諗呢？多謝。